得。咁我要一齊 join 拍片㗎，Nick 佢去邊啊？我攞個 command block 出嚟，以備不時之需先。不時之需。冇錯。嗱，但係我唔會用 Q 嘅，我唔會用 Q，唔會用我而家 check kick 到啊！嘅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今時今日嘅我已經唔係咁嘅人啦。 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食得。我知乜冇聲啊？等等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乘搭漢堡鐵路，我係 Baron。我哋今日一集漢堡鐵路嘅第116集，再介紹烏溪沙站同埋泥涌站嘅擴建部分。我哋而家就喺馬鞍山站嘅 A 出口，馬鞍山廣場呢一邊。我哋而家就即刻出發啦。我係 Sky 嚟啊！歡迎乘搭漢堡鐵路。今日係漢堡鐵路嘅第116集，就係介紹烏溪沙同泥涌站。咁而家喺馬鞍山出發，我哋同隔離台拍緊同一條片。係啊，同時拍啊，冇車啊，因為冇車啦。拍2個站啊，仲要烏溪沙要6分鐘啊，講完啦。往泥涌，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。前往泥涌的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的乘客下車。The train to Naichung is arriving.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. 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超速喎！邊個 set 咗路軌81.2咁奇怪嘅。是但。下一站烏溪沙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下一站烏溪沙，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Wukaisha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 好啦，我哋嚟到烏溪沙站啦。烏溪沙站嘅主題顏色係啡色，咁有別於以往啦。1號月台咧就係繼續去泥涌，2號月台咧就係錯嘅，冇嘢啦。1號月台係啱啊！1號月台去屯門，2號月台去泥涌啦。咁6分鐘啦，講完。OK，繼續快嗱。咁咧前面咧就係嗰個交叉路軌啦，咁所以而家唔同啦。然後後邊咧就係鑿穿咗個袋裝櫃啦。然後咧落車咧繼續去新沙路啦，原來就係泥涌啦。之後咧就而家咧即刻乘翻落去大頭啦。唔理啦，唔使講得咁快啦，烏溪沙站都冇嘢講。呢度緊急樓梯啊，緊急樓梯直落地面啊。呢邊都係個旋轉梯嘅係封咗噶啦。緊急樓梯直落地面啊！嗱，你見到已經冇咗，連大圍嗰間尾班車都冇埋噶啦，所以係啊，講得切啦。呢度係一樓一電，係啊。呢度有部 lift 唔用得嘅，啲用得，唔知邊個封咗咧？呢度都係有一樓一電啦。落去，唔使講得咁快咯，之前啲站講慢啲都講得切。呢度係廁所、男廁、殘廁、女廁，封死晒嘅俾垃圾桶。廁所呢邊隔離都有條緊急樓梯落去地面嘅。呢邊就繼續一樣咩都冇嘅。閘機啊，一堆閘機啊，闊閘機啊，客務中心啊，呢邊就淨係入閘嘅啫。呢個客務中心入邊有個朱布林同埋 Creeper。Working in progress 係咩事？係巴種咯。但係佢唔係有個出口係落去地面嘅。
係啊，B 出口就就呢個啦係去銀湖天峰，咁佢就係接駁嗰個巴士總站嘅。係啦，一塊牌都冇嘅。呢度 A 一塊出口就係去瀛海4間商鋪啦，呢度有個緊急通道嘅，入到嚟就係咁嘅。我唔知佢入邊，我唔知佢入邊咩樣啦，不過估下嘅啫，呢度大概係咁即係亂起通啦。OK。係啊，不過大概條梯都係咁樣駁住，我估係咁樣過。咁 A 出口呢個天橋出口嘅兩邊咧就有呢個樓梯啊，樓梯可以落去西沙路。咁呢一個出口咧，呢一個出口位置咧就係我細個咧喺我嘅 Minecraft Bedrock Edition 第一代屯馬線一期咧，起步嘅第一個出口就係喺呢一度入㗎啦。我當時咧係憑呢個 Google 街景去起咧，我係完全地係可以完美咁還原呢個烏溪沙站出嚟嘅。咁呢個就係當時嘅一個小起步嘅地方，可以話係回到最初嘅起點。個外觀就係咁啦。我知呢條柱應該唔喺度嘅，不過就個 scale 唔知點解起完變咗咁咯。外觀係咁嘅。就咁咯，前面就有個好曲嘅路軌，現實應該冇咁誇張嘅，但係我哋比例縮咗少少嘅關係，所以呢個弧度睇起上嚟就係比較 curve。幾耐下班車啊？ OK，而家我哋飛翻入大堂，唔係飛翻入月台，我哋等呢個3分鐘後嘅車去泥涌。我咪話啲咁泥涌咧水之前咧就介紹過㗎啦，咁大家咧可以睇翻之前我哋泥涌站嘅介紹片啦，去睇翻我哋泥涌站屯馬線嘅部分嘅嚇。扮口你大話，我聽日去實地考察，我聽日就影實景，聽日影實景捉錯處，西沙係啊！我都有影啦，我照住條片。你有影實景咁又點啫？你可能影咗啲，我可能影啲你冇影嘅位咧。可能啊。嚇呢邊你講咗未㗎？呢邊嗯哦係呢邊屯馬線月台呢邊係有啲特別嘅，咁咧佢往屯門方向同埋往泥涌方向個月台就唔係對齊嘅兩個月台。咁有一上路啊邊咪係係有個位可以俾啲職員喺度跳舞。你當係啊。喂，其實我問題點解我聽啲車係冇聲？往泥你問題咯涌列車即將到冇達，問題咯。之前都冇請先讓試車上乘客落車，一定係你問前題。往宜喂，春的列不如咁啊，車即將到哇，達，扮人偶合個廣請播先讓好聽，車上的合乘客嗰個下車。 AI 合 The 用 train to 扮人偶 Nighttown 個 is AI 合得 arriving. 好聽啲，我定我 Please 用 let AI 合得好聽 passengers 啲啊？ exit 同一 first. 個。係同一個，但係唔同聲啊嘛，整唔翻上一個㗎。見到啊，你班車後邊已經貼住啲準備回廠嘅車㗎啦，所以我哋快啲行啊，唔好阻住後邊啲車走啊！上次恒安都係啊。請哎呀，勿忽然間好想食個麥當勞添，我唔知冇得食。 Please stand 大 back 家 from 咧 the 諗 train 起嗰個 doors. 麥當勞雙層芝麻孖寶嗰個酸青瓜，下一站泥涌，乘客可以係咯，唔轉乘知邊個食大埔安格線。斯咧要掹晒下一啲料出站嚟咯。宜嚇我唔涌，會嘅喎，我係乘會攞隻客可以羹筆嚟食換乘嘅。大埔線。Next 係咯，唔知 station 邊個咧？ Lai Chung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Typo Line。泥涌呢個係屯馬線嘅尾站，多謝乘搭漢寶鐵路。泥涌，这是屯马线的终点站。谢谢乘搭汉堡铁路。 Lai Chung End of the Tuen Ma Line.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on the Burger Railway. 請所好啦，我哋嚟就泥涌站，泥涌站啦，咁叻嘅，好鬼好力啊！佢叻啊！啊，有車到站下邊。咁我哋咧泥涌站咧主題顏色係紅色啦。咁同以往嗰次睇嘅泥涌站有咩分別咧？咁以往嘅泥涌站咧，因為係居民站啦，咁我哋淨係得一邊有瓦遮頭嘅啫，但係等車嗰邊落車嗰邊咧，仲要係連呢條樓梯都冇瓦遮頭。請不要靠近車咁我哋今次咧 Please stand 將 back 大埔 from the 線 train doors. 起咗之後咧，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幫兩邊嘅月台加裝咗呢個嘅升降機啦，升降機咧就可以落到去下邊轉乘大堂嘅部分啦。咁出口照舊啦，得 A 出口。喂，穿入寶添。喂，咁呢個以前咧呢個轉乘通道都唔係叫轉乘通道，係叫出口連接通道啦。穿堂層啊，我哋叫做。咁咧就淨係得一條通道同兩條樓梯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嗰啲咩新增交接咗。區嗰啲 friend 啊？
係啊，我哋而家新增咗呢個扶手電梯啦，同埋有個視塔，男廁啦，靚過哇呢個咩事？靚過嗰啲咩華安山市嘅前面同埋我起嗰啲站，靚好多啊！火爐添啊！哇！我高頭啊！我高頭啊！入去我高頭啊！我有部電視。人好。咁我哋睇埋中間穿堂層同埋月台尾穿堂層。係呢個就係中間穿堂層啦。咁中間穿堂層咧就有升降機啦落去啦，同埋都係有2條扶手電梯同1條樓梯嘅結構。係啦，又係有呢個隱藏電纜嘅升降機啦。咁我哋落到嚟之後咧，就聽到好響嘅列車聲，但唔知啲列車去邊。應該係喺白石嗰邊過緊嚟嘅，我估計個列車。呢個就係麗涌站，唔會咯。呢個車係 G 春嘅車咯，應該係大埔線嘅車聲。咁我哋唔好理佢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睇呢個麗涌站新月台啦。咁新月台咧就係用呢個嘅新嘅規格去起嘅，就係曲頂，係3號月台去大潭。4號月台去西貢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大埔線全線啦，大埔14鄉，大棠啦，唔係大埔啦，大棠啦18鄉啦，連續2個站讀錯，錦上路、石崗、嘉道理、寨咩咧？寨大棘啊，劇親個棘啊，唔係大劇咩？寨棘。大劇喎，大佢踢啊！咁你唔通英文 KICK 個棘咩？可以啊。林村啦、康樂園啦、汀角啦、大美督啦、白石啦、泥涌啦、井頭14鄉啦、企嶺下黃竹灣啦、大網仔同西貢。係啦，咁啊就係咁啦。月台頭嘅部分咧就有一堆凳啦，同埋呢個緊急停車掣、召喚專線同埋火警鐘，仲有個樓梯。咁呢個大致上咧就係我哋泥涌站嘅介紹啦。好啦，咁呢2個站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先啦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然之後記得訂閱我訂閱 Burger 訂閱老神訂閱 Nick，然之後記得開鐘仔就可以隨時收到出片通知。我哋下一集就係介紹屯馬線另外一邊，咁真係屯門段嗰邊都鼻塞啊！我就唔肯定屯門南邊個出嚟你啊？係啊，兆康啊嘛，唔係咩？咩啊？你咪有愛咯，你一係一齊出屯門南咯，起時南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咧就係介紹屯門南同埋友愛嗰一邊嘅，咁應該都係分開2集㗎啦，係啊。到時候睇社群或者 DC Group 啦，你哋。多謝城大漢堡鐵路，我哋下一集翻嚟再見。咁 hea 嘅你，叫人自己睇，冇搞錯。咁遲咗 YouTube 我都第一次。會出 post 㗎嘛，會出 post 㗎嘛。拜拜。